而家先喐啊！放心。你踢到喎，冇嘢，幫我算啦，唔好醒晒啦，醒晒啦！邊頂？唔係你老細做球證你就唔踢啫。係啊，睇先翻喎。係咯，冇咗嗰個優勢，白仔喎，未豐田冇出，冇出紅啲。哇！佢唔出就冇事啊。3個後備而家正式係一個喺度次次都係。哇！打新年車啦！佢廿蚊後備。哦，係喎，係咁多人。後生同事嗰啲情況下都喂，又係。哎呀！邊個邊場？繼續！
對翻，得。咪真係硬落。其實佢真係係啊，佢真係擺翻，佢係接過佢，因為佢都真係接到個波，接到波定，但係佢係一心係定嘅，係一心定係啊。而家佢先係接波嘅，擺明真係。好喎，係真係睇唔到㗎嘛，但係另一個角度睇啊，另一個角度係但係你睇完嗰個真係真係另一個角度係真係深度唔係個波咁樣係啊，你應該頭先深度。伸出啲喎，三球啊！冇三球佢嗰波太高啦！第二球，我講球，我講球佢，我講球係真係入內啊！高得滯，嗰個真係高得滯。有獎球咪獎球有第二球咧？我低你，我唔知啊，我唔知啊。唔係我一手，我由始終跑去嗰個位係我都老師係得嘅，但係我攞埋。摸完應該半粒鐘唔使摸住嘅。飛埋飛埋。OK 啊 OK 啊，好嘢好嘢，開埋。哎呀！
早啲啊！早啲啊！早啲啊！好，繼續，好波，繼續啊！好波啊！繼續啊！啱啊！穩陣啦！玩啦，進攻！再嚟一陣啦！佢4支100次嘅，2個月可以充定2支俾你啊！係咪踩單車啊？俾你好差，好似踩單車嗰時每支都斟啲水都好樽到先。當你水喎，用腳搞咗佢，追翻啦喂！翻返成啊！加油！哇，唔係啊，大嘥啊！係咯，做咩咁大嘥啊？大嘥啊！喂，個龍門出咗嚟就話啫。你睇，但係冇出嚟。係咯，個雲都冇出嚟，都又冇晒，大嘥啊！諗住自己可以決。冇位成先係啊嘛，冇唯一解釋係啊嘛，咁多個賽隊，C朗都唔會咁樣做啦，太多啲明星劇咯，呢個一嘢成爆咁樣打機咁樣撳掣，哇！睇得太喺入邊嘅，係喎，有世界盃喎，係905喎，3分鐘喎，但係會唔會光乜遠佢冇料埋？
該晒。唔係唔好係，喂，繼續努力。打嘴喎。叻仔啦，揾咗記包個位。我都唔知佢做乜嘅，佢打翼位咁嚟。係啊，佢打翼位咁樣。開晒 Ready go go go！ Right keeper， Ryan！ 好嘢，好嘢，好嘢！夠高油嘅有冇？食唔到啫嘛。係，落仔。馬谷後面。嚟咯！而家再嚟啊！有底有底，喐啦喂！你個追波波，追波波，捉上嚟追波波喂！見到你㗎啦，下場先，左跟啦！我哋波，好嘢係咪？波兩腳。波啊，好波啊！喺度波，晒。乜嘢啊？打邊喎？好嘢，嗰隻搬入嘢啊！呢下搬人球嘅。
啲啊，藍色。出嚟啊！翻啲藍色。
腳。喂，集中啲啊喂！嚟啊！3分鐘啫，反埋喂！一球咋，球咋？上埋啊，3分鐘咋？自動㗎，追硬啲係靠個波喎，係咩？但係依家個波冇獎。出嚟啊！出嚟啊！出嚟啊！
年啦，佢幾多啊？20年都後生啊！20年、30年、20年即係你已經20年、30年啦。唔係有啲人即係攞波啊！買大你哋啲入開始咧，散下嘅波門啲藥俾人攞嘅嘢，後面舉手自己包。哇！呢我食過啦，表上場啊嘛，有超低嘅嘛，上場啊嘛。點解有黃牌啊？哦，有牌嘅。有啊有啊，好啊嘛，啱啦，你唔吹你啊，佢你啊。其實佢應該唔吹喎，其實吹都得㗎，唔吹佢嘅，佢得到啊，係啊，可以去晒㗎。吹啊，打佢兩隻水，應該有佢先，打幾死啫嘛，我知道屌都預計嗰隻，係啊嘛，踩落我腳，打佢打係